喺好耐以前，有一個女仔叫做小艾，佢喺一個好簡樸又好溫暖嘅鄉村裏面過咗一個又開心又難忘嘅日子。嗰一日，佢嘅爸爸媽咪帶埋細佬一齊去探望佢嘅外公外婆啊！佢哋先去咗親戚屋企食早餐，一路食住一路講笑，好開心啊！食飽之後，佢哋就行到去外公屋企。外公原來早就喺門口等佢哋啦，面帶住笑容。小艾跟住姨媽學淋花，亦都幫媽咪一齊預備晚餐。過咗冇幾耐，小艾同佢嘅細佬都跑到去河邊玩水，同埋喺草地追逐啊！佢哋玩得好開心。晚飯之後，小艾嘅姨媽同佢哋講故仔啊。原來小艾爸爸媽咪從小就認識噶啦。小艾媽咪仲記得有一次，爸爸約佢喺公園見面，結果爸爸去錯咗地方。小艾媽咪等咗好耐，嗰陣時好擔心，好失落啊。雖然係咁，佢哋都冇放棄對方，反而一直走到今日。原來人有時都會走錯路㗎，有時我哋都會去錯地方，就好似小艾爸爸嗰次咁，竟然記錯咗地方，去咗第二度等，搞到大家差啲見唔到面啊！但係小艾媽咪並冇因為咁而離開，佢依然喺度等，因為佢相信愛始終會帶領佢哋再次相遇。哥林多前書13章7節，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，凡事忍耐。原來呢個故事想講俾我哋聽，人生或者會有遺憾，有時亦會唔小心錯過咗一啲嘅約定，但係只要心裏面仲有愛，我哋就永遠唔會真正失去對方。因為愛始終會帶領我哋喺啱嘅時間再次相遇，因為愛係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。所以無論你依家經歷緊啲乜嘢，或者你覺得自己行錯路，錯過咗一啲重要嘅人同埋事，請記住，天父嘅愛從來冇離開過我哋。不如我哋依家安靜落嚟，將我哋屋企嘅心裏面牽掛嘅，仲有我哋嗰份愛，一齊帶到天父面前。我想邀請你同我一齊合上眼睛，一齊同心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多謝你，讓我哋透過呢個嘅故事睇到愛嘅力量。我哋明白人生總會有遺憾，有錯過，有遲到，甚至會行錯路。但係喺你嘅愛裏面，一切都有盼望。求你將哥林多前書13章7節嘅真理刻喺我哋嘅心裏面。求你教導我哋學識，凡事都可以包容、相信、盼望同忍耐。無論日子係點樣，願你嘅愛好似黑門嘅甘露咁滋潤我哋每一個家庭，等我哋可以和睦同居，喺愛裏面重新遇見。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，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